巨型。接落嚟送上嚟就牛腩蘿蔔煲，係啊，牛腩蘿蔔20幾蚊啫喎。20幾蚊啫喎。係啊，有咁多牛腩啊個蘿蔔要再浸浸先，試下個牛腩。個牛腩啲部位睇上去都幾靚嘅。好巨一嚿。係嗰啲師傅做㗎，每年要翻新㗎，係要咬住個荔枝嗰啲，要俾佢食荔枝㗎。不過咧，有啲菜籠咧，快嗰頭成個龍頭跌咗落水都會見過。不過冇有呢個我真係睇唔出係食咩，食壽司啊！隔離呢度係飲酒嘅我估，咁你又要杯飲品咁樣坐住喺度咖啡咁啊，小朋友又得老少咸宜。大家好，咁啊差唔多到端午節，臨近端午節期間咧，喺大灣區，尤其係順德呢邊咧，就會有好多活動，關於龍船嘅、龍舟嘅。咁啊，今日咧適逢亦都會有一個我哋嚟到容桂呢邊，咁啊睇下佢哋龍舟競賽，同埋仲據說會有一啲集市係，因為未必有，因為已經過咗嗰個鐘數㗎啦。係啦，我哋只不過過嚟行下。據說朝頭早咧就有競賽，晏晝咧就有集市，咁究竟有冇咧？我唔知嘅嚇。因為呢啲咧唔係官方舉辦嘅，係村舉辦嘅。村咧中意幾時結束幾時結束，中意幾時開始幾時開始嘅咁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先去食咗飯先，食完飯先至再過去睇。咁如果容桂呢邊冇龍舟睇咧，咁我哋翻去漁人碼頭嗰邊行下咯。咁啊，又或者去啲公園行下咁啦。我哋繼續出發。咁啊，距離我哋要食午餐嘅地方仲有6分鐘。又係呢啲咁嘅路仔啊，係啊，捐窿捐罅先有好嘢食噶嘛。呢啲咧就係村路啦，哇！好窄嘅，好窄㗎，係啊，仲有人喺度踩單車添。呢啲地方先至有美食嘅。咁等陣我哋會去到一個叫蝦餅嘅地方，係啊，好急啊！啲人開車，啲開車又急，啲路又窄。係啊，同埋仲要畫咗一條路出嚟做單車道添。呢度啲路都係差啲。係啊。咁佢因為隔離咧係村路嚟咯，係隔離咧係河嚟㗎，係啊，呢個堤壩，所以堤壩嚟㗎，所以咧其實會窄啲㗎啦。呢個仲喺度踩單車啊，幾開心！啲小朋友啊，咁多人喺度踩單車，但係呢度又多車又踩單車，然之後又有對頭車又冇劃線。係啊，我哋平時係講捐窿捐罅。即係捐窿捐罅咁樣去揾嘢食啊！喺車上嚟嘅，因為堤壩嚟嗰度。嗯。左邊啊已經好闊嘅一條江。係。容桂河啩，我估。出海咁滯啦，已經到達。係咩？有啲好大嘅船入到嚟㗎。哦。因為佢容桂，佢有佢自己嘅港口。嗯。啊！嗰啲木棉花。哇！誇張啊！漫天飛舞啊！跟住呢邊咧就係啲咖啡店，好靚啲咖啡店呢邊啲，但係條路有啲窄咧。落呢度，落呢度。哦，好啦。嗰啲本地車。咁喺呢度係嘛？係啊。豐爾人家，最緊要睇到有啲電雞，有電雞有摩托就得啦。我哋就係咁隨意㗎啦。換成老字號，呢間叫咩嘢啊？唔知有冇位啊？哇！全部停滿啦。得一。你已經學掉頭，然後100米。呢度有一個觀眾。咁啊，我哋原先最初今日咧就過嚟睇龍船嘅，咁啊行到一半咧就覺得不如先去食飯先啦。咁啊先咧就諗住去我哋比較已知熟手嘅蝦餅啦。咁啊行到一路半路咧，見到喺上邊行呢個堤壩嘅時候咧，見到就有呢個我都唔知叫咩名啊。嗰啲電雞又多，後邊啲車又多，就去揾嘢食啊，找尋美食啊，我喺呢度啦。順德當地美食咁嘅喎。係啊，咁佢呢度仲有飲早茶嘅。呢度，已經停滿晒車咯喎，大多數都係本地車，有少量廣州㗎啦。
緊要有嗰啲電雞啊，係嘛？原先我哋諗住轉左直去嘅，呢個叫乜嘢咩爾人家我都唔知喎。風爾人家哦，順德地道私房菜喎。哇！睇先，肥婆牛腩啦，紅燒碗仔翅88蚊都有，仲有燒雞。哇！1,381隻，呢啲會唔會係我食過最貴嘅燒雞？呢個唔好啊！琴晚黑喺大同酒家都未有咁嘅價錢啊，不過佢係現燒嘅，大同酒家嗰啲炸嘅。呢邊仲有燒鵝88蚊一例，又或者呢度係做緊腐竹啊。哦，再晏啲都冇位啊，仲要等位喎。哇，好靚喎，佢上邊咁多金魚咁樣喎。有黃鱔飯啦、飛餅啦，就話戶外有位，係喎，幾好喎，幾舒服。同埋咧，今年嘅天氣咧涼爽啊，兩部分嘅。第一個戶外，今年咧啲天氣就唔係好熱，咁咧就其實戶外都冇問題嘅。今年啲天氣其實都幾反常嘅。咁裏邊又有位啦，不過俾人霸咗喎。有個船添喎，睇埋先啦。哦，呢邊係飲茶嘅，不過呢度已經坐滿喎。咁過癮喎！咧係真船嚟嘅喎，佢唔係裝假狗嗰種嘅喎，喐㗎。係啊，嗱，不過而家唔喐啫喎，啱仲喺度喐緊嘅。到嚟眼花撩亂讀餐牌時間啦，佢哋呢度除咗食飯，仲有飲茶嘅，有蝦餃啦，花旗參蝦餃。野山椒蒸排骨呢個都好嘅，如果唔食唔點餸嘅話。糯米雞、五穀雜糧啊！我哋廣州飲茶嗰啲點心好少會有呢個嘅。咁啊蝦餃啦、腐皮卷、排骨飯，都好喎，叫點心都可以喎。超靚！菠蘿包嗱，仲有菠蘿包，呢個我估佢裏邊應該係嗰啲醬啊，甜嗰啲醬啊，咪生煎包咯，都幾好喎。如果點心嘅話 ，XO 醬蘿蔔糕。好，謝謝。同埋鹹煎餅都有，17蚊8。咁佢呢個好㗎，呢個咧你掃碼咧，你就知埋幾錢啊，唔使逐個對幾多咩點啊。蘿蔔炆牛腩都有喎。班蘭糕豆腐花，啲豆腐花好喎，成桶嘅17蚊8。又或者蛋撻嚟到順德咧，食嗰啲雙皮奶蛋撻一定係正宗啊，同埋腸粉。呢個腸粉咧，以我經驗一睇就知好食噶啦。仲有雲吞麵啦，咁佢係有午餐嘅。呢就午餐嘅餸菜啦，缽仔、魚腸焗蛋啦、均安煎魚餅啦。都係啲小菜為主咯，哇！都好多選擇喎。話說咧，今日係一個星期日嚟嘅，其實咧先唔好講啊，端午節啊嗰啲先。順德人咧就係咁樣嘅生活㗎啦。佢哋唔似我哋，佢哋可能會，因為我哋咧喺廣州可能會打工仔比較多，返工咧，而佢哋咧可能會做下啲唔係唔同。佢哋呢啲係可能會有家族企業啊，因為咧打工仔咧通常都係我哋嚟嘅，即係喺車間做嗰啲啊，咁但係咧管理層咧可能會係返當地人咯，順德啊、南海啊，基本上都係咁啊，佛山就少啲，呢度係順德。節假日啦，咪就同啲屋企人出嚟飲茶食飯啦。食飯會食咩？咪就係食呢啲咯。咁你可以燒雞啦，11點之後就有供應嘅。又或者咧芥末鳳尾蝦球喎，4件。38蚊，仲有呢個勁喎，鹿茸菇燴豬油渣，煎焗大魚面肉，魚嘅面珠墩啊，13蚊8一件，4件起售。仲有呢個無花果軟糕，又或者雙皮奶10咁啊，話佢呢度都唔平嗰啲嘢食啊。咁但係唔平歸唔平啊，真係好有特色嘅。風生水起撈魚皮58蚊一份，呢個都幾有趣。
芝士烤雪花牛肉17蚊一件喎，又或者煎魚啊，好正。順德菜又夠撩楞，真係。拍蒜豆豉蒸鯪魚嘴，鯪魚嘴你食過未啊？聽我都未聽過。聽過。聽過啊，真係犀利。哦，鯪魚就啲肉就剷起咗之後，個魚頭攞嚟蒸。魚頭再攞嚟蒸。你慢慢睇食咩啦，好多選擇，多到睇完。勁啊！仲有薑撞奶10蚊一碗，係啦，兩碗我哋要。餐前甜品，一嚟就已經係雙皮奶啦。我唔知佢係10蚊定8蚊，佢寫特價8蚊嘅嚇，因為10蚊都冇問題嘅。咩藍芝士批？仲有海筍啊！有海筍幾好食下㗎。哇！呢度啲點啲餸菜咧，價錢就唔算平，但係咧就好有特色，真係。呢個係我哋嘅感受，唔似翻到去龍津路嗰啲，好老實講就好食歸好食，平還平，但係都差唔多嘅啫。呢度就不會的。咁啊，具體位置啊，今朝咧我咧最初就搜索呢個地方嘅，呢個叫做龍涌口村嗰度咧就有集市咧，有爬龍船啦，就喺呢條河嗰度爬嘅，據說啊嚇。咁啊，隔離咧就高贊大橋，咁啊，我哋而家就喺呢度咯。其實咧喺我哋而家呢度行後邊少少咧，就已經係漁人碼頭嚟㗎啦。你建議大家如果係要去漁人碼頭嘅話咧，有2個選擇食嘢啦。而家就第一個就先頭我想揾嗰個蝦餅啦，第二個就係呢度咯。蝦餅食過啦嘛。蝦餅食過，同埋蝦餅好似冇呢度咁好環境，即係我唔知㗎嚇。肥弟弟就諗住開船，用佢嘅敦厚嘅身形諗住拱開部船。下單喎。幾好啊！真係船嚟嘅呢個。我講明呢個詞應該都好深，如果唔係都浮唔起啦。一個送上嚟嘅就係薑撞奶，咁佢係現撞嘅，10蚊一碗，正啊！有啦，靚女俾過我。嗱，翻到嚟順德食嘢咧，就撞板機會比較少，唔係未撞過板係撞過嘅，但係呢個就唔係撞板啦。呢個好薑啊！啲奶味又夠濃嘅。夠薑又夠奶。10蚊嘅喎。係咯，10蚊嘅廣州呢碗起碼18啦，得唔得？唔使15啦。同埋一般酒樓冇咁靚喎。係。酒樓就冇咁靚嘅，啲小店。品店先至有。年咧天氣比較反常，以往咧去到端午節咧就會好熱㗎啦。早幾日我哋喺陽江係好熱嘅，今日咧竟然仲有冷空氣添，凍凍地。幾舒服啊！係啊，好舒服啊，反而。咁同埋今朝我哋揸車過嚟路上咧落咗幾滴雨，咁啊搞到有，哎呀死啊！會唔會落雨咧？食飯先啦咁啊，所以先過嚟食飯先嘅。不過食飯先都啱嘅。好正。係。咁啊，天氣有少少涼啊，食個雙皮奶好。好正。其實咧，我成日講呢啲咧，大家其實入唔入得到腦嘅。我講夏天涼咗先至好敢食雙皮奶，就講明咧呢啲係冬天食先好嘅，明唔明白啊？就唔好淨係以為我就係得個講字，你要聽晒成句説話去諗啊！啊，點解會天氣熱我哋就要食凍嘅雙皮奶啊？因為咧熱啊嘛，其實凍嘅雙皮奶先好食嘅。但係薑撞奶咧，就最好就唔好揀凍㗎啦，嗰啲真係唔得嘅。竟然有冷空氣呢幾日？係啊，死嚟嘅真係。咁啊，大家就明啦嚇。但係有冷空氣冇落雨落到叭叭聲喎。咁啊呢幾日咧就啱啱好係可以食得到薑撞奶嘅天氣。佢係會有少少泛黃嘅，咁啊奶就唔黃嘅。啊水牛奶咁沖落去咯。夠晒辣。以前咧舊嘅做法咧就會攞個薑整好咗之後攞塊紗布隔住，而家咧好多都係會用榨汁機，其實榨汁機都冇問題嘅。都要隔。係都要隔一隔嘅，都要輕輕隔一隔咯。不過就唔會話好似以前咁可能會有啲渣咁，都係先倒啲薑汁喺個碗底啊，沖啲奶落去咁樣。有啲咧就會喺你面前沖，有啲咧就喺廚房沖好咁咯。咁但係你話會唔會裝假狗啊？唔好意思，一定冇可能嘅。點裝啊？
哇！因為嗰啲薑汁咧，如果你炸咗耐咗擺喺度咧，其實係唔好嘅，佢會氧化嘅。食得咁開心，又講下交通路線。咁呢邊咧就已經修建緊地鐵嘅啦，不過咧就仲係修建中。所以如果最近地鐵站咧，好簡單，大良中流站，即係去步行街嗰邊啊。你要打車過嚟嘅7公里嚇，就要橫跨整個大良中流或者東樂路咯，你喜歡嘅橫跨整個咁順德市區。咁但係咧，記住啦，遲啲咧就會修建好地鐵㗎啦。地鐵站咧就喺隔離漁人碼頭呢度，大概我估呢個位置咧。如果一個人嘅話咧，我嘅建議就搭巴士。不過順德呢邊巴士唔係好多嘅，都係打車會好啲嘅。係啊，唔好諗住坐巴士啊，好耐嘅，要1個鐘頭。背型。接落嚟送上嚟就牛腩蘿蔔煲。係啊，牛腩蘿蔔。20幾蚊啫喎。20幾蚊啫喎。係啊。飲多牛腩喎。個蘿蔔係要再浸先，試下個牛腩。個牛腩啲部位睇上去都幾靚嘅。好巨一嚿。係，算好離譜喎呢個價錢。好腍啊！哇，好腍啊！哦。梗係唔係雪咧？呢啲哇好味啊！28啊，真係可以。係咯，好好味。啲醬汁又開得好。下邊呢個，我究竟等唔等啲飯嚟啊？不過啲蘿蔔急咗啲咯。但係蘿蔔可以攞翻屋企，今晚再煮過。呢嚿好啲。28蚊。應該唔會撞板啦。梗係冇啦。冇撞板。呢啲嘢咧要睇緣分嘅，但係咧一行過咧嗰種感覺，首先你望下有冇本地嗰啲摩托車啊、單車啊嗰啲，其他車嘅都未必。係。咁同埋咧，你又要走埋去睇下佢嘅車牌咯，望下佢啲車牌多唔多本地車。最好嘅粵 X 啦，呢邊係少啲粵 Y 嘅，即係南海啊嚇，少啲嘅。南海唔貴喺度食嘅。咁但係有粵 E 啫，本地啦，順德啦，粵 X 咁啊最好啊！起身咧嗰啲肉啊，又唔係話好散，一等落口啊散開晒。佢嗰啲肉唔係好肥嘅呢個部位，但係咧又唔會話好柴嘅。新鮮啫。係新鮮就得㗎。話俾你知，如果唔新鮮嗰啲肉啊，即係啲外國牛腩冇咁靚嘅。冇咩牛肉味啊嗰啲。係呢個仲有牛肉味。咁你就算煮完啲汁醬啊都好味啲啦。呢啲咪自己生啊炆嗰啲。自家炆嗰啲，所以呢度叫私房菜啊嘛。你自己屋企煮嘅餸咁咯，咪叫私房菜啦。嗱你話喺香港就貴啦。係呢煲。即係你譬如好似香港，哇九記嗰啲，哇好貴嘅原來。我睇過上網睇佢，哇！我睇個價錢講少貴。係咪真係好好食嘅咧？冇想知。接落嚟嘅都蒸排骨飯，哇！啲排骨好似好吸引。順德呢度咧，容桂呢邊咧就乾蒸排骨。乾蒸排骨飯。係，但係啲排骨飯都唔差㗎嚇，因為我哋都食過㗎啦，食過一次都係好好嘅蒸排骨飯。嗰啲喺小食店度食嘅。佢用個缽嚟蒸，呢啲咧就花時間啲，同埋乾水啲咯，嗰啲飯。咁啊啲味咧又香啲嘅。哇！大家睇到啲米咁樣係咪好吸引？咁如果係最頂級嘅咧，就叫柴火飯，即係去到台山啊、開平食嗰啲，咁啊呢啲咧就都已經係好好㗎啦，未食過。好食嘅其實你嘅材料好緊要。材料好新鮮，係啦。新鮮排骨要用，咁你要用新鮮牛腩，咁其實已經係贏咗80嘅。係。因為你雪藏嘅嘢、雪藏嘅肉咧，你點整都唔好食。炸雞翼咪好食咯。係啦。即係炸雞翼啊嗰種就可以雪藏咯，譬如你牛腩咁你新鮮同唔新鮮差好遠啊！哇，嗰啲肉咧係有肉味嘅。
肉有肉味啊！有啲攞雪藏排骨好中意，就中意啤水啤到白。冇錯，沖水沖到白色嗰啲，咪就係唔新鮮咯。佢沖走嗰啲味啊嘛。有啲舊牛腩，啲牛腩汁好正。哇！牛腩汁再配呢個排骨飯啊嘛，同埋咧唔係好鹹啊。再加少少飯，順德人煮嘢食都係唔會好濃味，即係唔會好鹹啊！即係而家講翻轉頭講下琴晚嗰餐咧，味道好濃，佢可能要就翻啲遊客口感，又冇辦法㗎嚇，生意人哋啲生意嚟嘅，一定係咁嘅，好濃。我翻屋企飲咗好多水。食飯就啱，係，因為我哋冇點食飯。琴晚咧就唔係我食咗好多飯喎，琴日。係啊，好正。啲排骨啊，佢應該係蒸好擺喺上邊，又未必喎，睇個樣。佢蒸好唔係咁樣樣嘅。3歲分。啊，魚都到埋啦！哇，咁大一條！好大條喎！你睇，佢落咗少少40幾咗條。嗰啲小米椒喎，埋個飯再講啦嚇，食埋個飯再，因為佢下邊有個爐熱住條魚啊，所以唔怕佢凍嗰啲咯。有乜鬼預製菜啦，全部咯。唔想食預製菜嚟順德咁樣。唔係你要睇下點點嘅，即係好似包咁樣係冇可能。普通飯，梗係啦，啲牛腩唔通你現場劏隻牛啊？笑死人咩？我從來都講唔中意預製菜，咩叫預製啊？譬如話條魚，佢喺個包裝裏邊拆出嚟嘅，喺好遠配送過嚟嘅，係啊，嗰啲就唔得啦，對唔住。嗱，你話點心嗰啲冇辦法，包現場差。你叉燒包現場差啊？冇可能啊嘛，菠蘿包咁樣，你現場差緊發滾焗啊！今晚先食咩？就算呢啲都係啦，你話嗰個排骨咁，現場先至去醃啊！等幾時先有上？試下條魚從邊個部位開始食起啊？開心啊！背脊啊！食完都飽到不得了。佢係點解要落啲小米椒嘅咧？好食啊啲味。嚇，好食啊！老婆食魚係叻過我9000幾倍嘅，佢話好食真係好食嘅。即係啱啱好啊，蒸得又。即係火候把控得好。係。冇任何腥味嘅。嗰啲魚肉係一絲絲嘅，係嘛？蟹肉咁啊。蟹肉咁。呢個做法都好特別。咩做法？呢個係香茅無骨山坑鯇魚，即係鯇魚。簡單啲嚟講就係，我淨係識講呢句鯇魚幾特別喎啲味。嗱，首先咧，呢啲呢啲小米椒係唔會冚得到佢嘅鮮味，講明條魚好靚。咁第二個咧就係嗰啲香茅啊，香茅大家都應該知係咩嚟嘅。檸檬草。都唔會冚到嗰啲魚嘅鮮味。咁啊，佢豉油唔算話好多浸住條魚嗰種嘅，有啲係會好似浸住條魚咁㗎嚇。嗰種第二種做。第二種做法嚟嘅，啲魚肉係真係好鮮滑、鮮甜啊！一梳一梳咁樣，哇！得啊！食啊，係嘛？係啊，仲買唔貴咯，49蚊。呢個魚啊值啊真係。係。蒸得又靚。呢啲40幾。怕骨嘅人咧，好似我咧就最啱呢啲啦。蒸生烤雲。其實我唔係怕腥，我係怕骨嘅。你食魚腩？咁你話佢都係少少骨㗎，少少嘅，就唔係話咁樣揼落口嗰啲嗰啲叫咩啊？酸菜魚啊，或者嗰種魚咯，一嗦嗦，幾香好啊！即係檸檬啲味啊！係香茅嗰啲味喺度滲出嚟，有檸檬嘅味。不錯啊！果然不錯。
七嬸係順德人嚟嘅，七嬸以前成日蒸魚食嘅，好中意蒸魚食嘅佢，就蒸鯇魚。不過就會淨係簡單咁蒸咯，或者蒸隻舊仔咁樣。最終埋單係138蚊嘅，全部食晒。係啊，老婆中意食魚。而家睇下咧，坐喺戶外呢度啊，即係其實呢個都算係中上水平嘅餐廳，都係要坐膠凳啊，慣咗啊。而家係識嘆啦。容桂呢度咧就河比較多嘅，舒服啲。坐喺個船裏邊咁樣食飯，幾舒服。呢度咧仲有酒店啊！睇唔睇個熊貓嗰度咧？其實嗰度係酒店嚟嘅，真唔貴喎。大床房168咋，就冇早餐嘅。咁雙床房183嘅。以我哋住過咁多次酒店嘅經驗睇得出咧，其實都唔差嘅。服坐喺度食嘢，夜晚仲過癮咧。佢應該會開埋啲燈。人有啲菜咧就好撩楞嘅，花椒鹽水乳鴿咁又得嘅喎。嗰度食飽咁啊，可以過嚟呢個飲奶茶嘅地方啦，應該係五姑娘啊、金姑娘啊咁嘅。哦，坐喺度咁樣飲奶茶，呢邊啊奶茶飲奶茶嗰啲，呢邊亦都係嘅。咁小朋友啊可以喺度玩下咁咯。你就想去江邊嗰度睇下咯，嗰啲貨船啊行嚟行去，仲有好多座位可以飲嘢咯，舒服下喎。江都好闊嘅，好闊。呢邊都仲有船嘅。呢個碼頭呢邊係。碼頭。哇！哦，即係應該啱先酒樓嗰度都可以。係酒樓可能睇到。嗰邊係咩地方？唔知啊，容桂咩嗰啲啊，差唔多係咁上下嗰邊。真係捐窿捐罅。好，接落嚟咧，我哋周圍揸架車周圍逛下啦，就睇下睇唔睇到龍船嘅嘉年華咯。不過我覺得機會比較冇可能，食完飯啦而家。如果想嚟嘅，我哋應該一早嚟。係。400米後轉左。我哋嚟遲咗，不過唔緊要。我啱先問咗村民啊，佢哋話咧今日咧就搞到12點鐘就結束啦。如果去到初五，尤其初六啊嚇，會更精彩嘅。因為6·1兒童節又成啊嘛，啲人學。容桂龍涌口三聖宮，仲有龍船飯㗎。嗱，5月初五特設端午龍舟晚宴，每席738。咁咧就要初3之前就訂好噶啦，咁噶嘛，訂咪訂一打呢個電話號碼咯，係咪？船飯啊嘛。係啊，咁啊訂滿就冇噶啦嚇，好彩先頭嗰餐好食啫嚇，好彩真係咁好食啫，如果唔係咧就走寶㗎啦。幾舒服嘅。幾舒服啊！而且今日又舒服啲天氣，旁邊又係有嗰啲擺晒啲台喺度，今朝應該係啲運動員喺度登記吧。哦，就喺呢度比賽啊！哇！呢度啊嗱，呢邊咧，呢度一出咁樣衝出去啊！你冇理由喺出邊嗰啲河道刺激喎，嚇！咁啊，穿過仲可以坐個車咁喎。其實呢啲啊，啲河涌仔比賽先好睇。係啊，呢啲先刺激㗎。你譬如好似珠江咁啊，睇唔真啊。冇錯，不過咁喎，大家要知道一個習俗啊嚇。好似呢啲涌咁咧，上邊有條橋咧，龍舟比賽嘅時候咧，無論係遊龍。即係表演性質咧，尤其是賽龍都好咧，船上唔好企人，船上唔好企，係橋上唔好企人。橋上嚇。即係以前咧就女嘅就最好唔好企喺橋上。依家就冇所謂。其實咧嗱，用科學角度去講啊，我講而家點解橋上唔可以企人咧？你如果人太多，到時冧咗條橋，我問你點辦？第二，
刺激嗰頭開心頭跌咗個落去撞親點辦？其實唔係話嗰啲咩迷信啊嗰啲係有科學根據㗎，係嘛？係真係咁啊，樣樣有啲啦嚇。而家開放好多。係就冇以前，即係我哋都係用啲科學能夠解釋得到嘅。女人都唔俾，係就係呢度啦。呢度就係會場咯。但係我哋遲咗嚟1個鐘頭，1個鐘頭之前都仲有活動，咁啊依家就結束咗啦，就走晒食飯咧。係嘛？睇下嗰度。睇下。呢個係捐錢嘅，捐錢嘅。咁啊呢個就係主會場嘅比賽㗎，咁勁！周水上拔河賽啊！障礙賽添喎。喂，睇下嗰隻船。啊！呢個龍船個頭啊，呢啲就係企啊，咁我睇下咯，幾勁幾靚，專門要嗰啲師傅做㗎，每年要翻新㗎，又要咬住個荔枝嗰啲，要俾佢食荔枝㗎。不過咧，有啲賽龍咧快嗰頭嗰個成個龍頭跌咗落水都會見過，不過冇所謂。嗰度就係嗰個拜神嘅地方咯，正前方。同時咧，即係始終都神房有咩意外啊，所以咧佢哋要請埋呢個藍天救援過嚟助陣啊，冇事咁啊，由自可得皆大歡喜。有時咧，佢哋都會要落去救嘅。咁咧要揸住部車先入到嚟順德呢啲村裏邊睇到嘅。呢啲人唔同大城市見到嗰啲咯，龍眼嚟嘅先頭，我仲話條龍咬住嗰啲係荔枝添，應該龍眼嚟嘅。落嚟咧就帶大家去漁人碼頭嗰邊行下，咁啊喺度過去嘅話揸車10分8分鐘就到得到㗎啦。如果先頭我哋冇再過嚟呢度咧，其實喺食飯嗰度過去都係好近好。仲有田㗎啦，順德路有田有魚塘，咁啊又有咩嘢？反正係又有工業，又有旅遊業，又有餐飲業，佢哋都幾豐富嘅，產業都唔會話好單一嘅。終於我哋又嚟到容桂市區啊！唔知咁樣講算唔算啊？市區啊！點都好啦，咁啊仲有10分鐘唔夠，我哋去到漁人碼頭。今日天氣大家唔好睇咁灰蒙蒙，其實係好舒服嘅，係啊，超舒服，好舒服。因為咧呢啲天氣咧，如果好似早幾日我哋去到嗰個乜鬼嘢話？陽江嗰靚啊靚啊，真係好靚！行嗰個堤壩，行完咁就已經要快瞓翻1個鐘㗎啦。30幾度喺太陽底下真係行到頭痛痛。係啊，呢度咧就唔同先頭村嗰啲咧安靜，呢邊咧就要慢慢睇住路行咯。呢邊就人多車多。呢段近嗰個容桂市場嘅都係其實喺鏡頭左手邊嘅啫。不過我哋就唔去啦嚇。嗱，一嚟到呢度就塞車啦，個咧就急。真係城市就急啦，中心就係啊。係啊，好多車。好多車，又要揾停車位啦，又要揾路啦。啲麵包又飛到周圍都係咯。係啊，又電雞啦，係咪？記得。好，漁人碼頭究竟而家漁人碼頭變成點咧？去到咪知咯，好旺咁喎。原先係諗住喺呢邊食嘅。係，哇！梗係先樓嗰度好啦。係啦。呢度有停車位，呢度啦，不如。好唔好啊？我哋嗱各位觀眾啊，如果你哋係港車北上、澳車北上嘅咧，嚟呢度咧，一定係要一有停車位你就好停。就千祈唔好咁老定，就我揾下先啦，冇嘅。一係就停路邊，一係咧就呢個 P1、P3、P5是但有一個咧，你就停㗎啦。咁嘅。漁人碼頭啦，漁人碼頭呢度咧係疫情嘅時候啊，開始興起嘅一個遊玩嘅地方啦，因為半戶外啊嘛。
呢度附近都係好多餐廳，譬如話面前呢一個咁啦，飲茶食飯咯。如果你停車咧，其實都可以停喺對面嘅，不過係要冒住被抄牌嘅風險咯。咁啊喺嗰邊啊江邊喺度飲下嘢，咁我哋嗰邊睇下咧。哦，仲有永安旅行團嚟添，深圳車牌啱我哋咁啊係。好多好似面前呢啲小食嘅，不過今日咧就唔熱啫，如果唔係啊坐到滿啦。有人喺度影相，好多人咧呢個地方影相，一行過咧4、5個喺度影相。點解咧？就係因為對面就係順德其中一個打卡點，順德兩個字。咁你作為一個遊客，如果你喺好遠嘅地方嚟到順德，梗係要喺度影翻張相噶嘛。就好似我哋去到外省咁都係咁啦。各位觀眾如果翻到嚟呢度咧，影下相一定係好嘅，但係真係一定要注意安全啊！今朝睇港聞有2個內地女生去到香港影相，佢就企出條馬路影喎，咁啊撞到啦，唉，好陰功啊！呢度係好值得嚟影翻張相嘅，然之後你又可以過嚟呢邊行下賣下，又有市集啦。咁啊最值得打卡另外一個點咧就喺前邊咯，嗰度可以望到應該叫容桂河吧。咁啊呢邊咧亦都會有咖啡店啦。啱咧亦都有觀眾啊喺我頻道留言，佢話：早排啊去好似係中山啊星巴克飲咗杯咖啡貴過美國好多，咁梗係貴過美國好多，係好正常嘅。就正如嗰粒荔枝，如果喺紐約賣，梗係貴過喺廣州從化賣，係好正常嘅。貴唔過你就驚啦。黃芥末醬係咯，美國8毫子。係咯，8毫子係美金，600都係4蚊8，有冇計錯數啊？差唔多啦，700就700。56，3倍，1蚊美金啊！係啊，真係7個幾咋？咁啊，大家都係喺度坐下，係一個空間喺內地嘅星巴克啊嚇。咁啊，如果喺外國咧，我估應該係真係為咗飲咖啡而入去嘅咯，係不一樣的。做咗好多市集啊！今日天氣真係實在好啊，唔熱，又冇落雨，但係如果係天氣熱嘅咧，都幾吃力㗎行呢一段路，因為咧係一啲遮陰都冇嘅。咁但係啲雪糕就會好賣啲咯。可以喺呢個燈塔度影下相。以前啊，呢度係一個工業基地嚟嘅，而家好多大灣區啊，好多嗰啲工廠咧，其實都會變成咁嘅，似咩咧？似早前去到荃灣南豐紗廠咁咯，係啊，唔需要多解釋，大家聽應該明㗎啦。咁啊，對面咧就係、如果冇記錯，應該係廢棄咗個糖廠嚟嘅。哇！呢啲文青咁咪幾好，賣下呢啲太陽眼鏡啊，鏈嘴啊，即係我啊唔中意咧。上星期大家有睇我哋去花都嗰啲片咧，嗰啲女士啊睇見呢啲趨之若鶩啊，走都走唔到嘅。原先上星期我哋仲話去食鵝肉煲嘅，即係去花都嗰一次啊，最尾變咗購物咯。舒服，梗係舒服啦！坐喺上邊飲奶茶啊，係啊，咩啊？幾開心！邊仲有啲餐吧咯，即係有少少好似有江邊啊，係河邊江邊開闊啊嘛，開闊。大家都喺啲城市度翻工咁辛苦啦，去到星期六日其實咧唔使使好多錢嘅啫，呢啲唔好以為啊使好多，揸架車嚟咁樣周圍睇下。係後生梗係喜歡咁噶啦，即係因為購物而家平咗，冇以前咁貴，有嗰啲工廠生產咩拼多多嗰啲，網上購物多咗。嗱食嘢咁啊，梗係可以使多啲錢咯。哦，東南亞風味喎，可惜冇寫價錢。仲有呢個我真係睇唔出係食咩，食壽司啊！隔離呢度係飲酒嘅，我估咁你又要杯飲品咁樣坐住喺度咖啡咁啊，小朋友又得老少咸宜，哇幾鬼舒服啊呢度啊！坐住喺呢度正唔正啊？正，幾開心！而且咧唔好以為好貴，其實我唔貴嘅，10零20蚊得㗎啦。係就係買個座位，唔係為咗飲嗰杯嘢。老實講，入去便利店買嗰啲仲好飲啊！但真係為咗買個座位嘅喎，
幾舒服喎！而家呢一角變成，我都有半年冇嚟過。有少少似中山嗰度咯。嗯。嗰個叫咩嘢？中山嗰個中興廣場啊，但係呢度就光面就闊啲咯。廣州爬堤咯，係我哋少啲去爬堤，我哋揾埋爬堤行。下星期六去爬堤行下嚇，兩個阿叔叔阿姨去爬堤行下，我哋呢度仲有食雪糕嘅、飲咖啡嘅，又係咁樣坐住喺度睇住外邊啲船行啊。不過呢邊啲嘢都係食嗰啲甜嘅。係小食。小食。唔係都有主食嘅喺後邊啦。後邊呢檔咪係咯嗱，海源 Club 漁人碼頭總店，係咪？好大一隻嘅。運貨嗰啲貨櫃啊。你睇下嗰啲大隻到。係啊。兩層貨櫃船咯。呢度係有容桂港啊，嗱嗰邊又有嚟緊啊！離譜喎，幾大隻！出口啊，呢啲係運翻啲櫃翻嚟，再裝翻啲嘢就運出去啊！咁咁發達係嘛？肯定係啊！做咩啊？如果唔係運去邊得㗎？係啊！估到運去邊啦，我都運去邊啦？係啊！你係諗下東岸定西岸嘅啫？我覺得係西岸多咯，梗係趁住依家快快脆脆運啲去㗎啦。係嘛？咪先又加關稅咪遲啲又話加，咁你點辦？我問你，咁你即係順德呢度係好多嗰啲小電器㗎嘛？我哋平時煎嗰個 pan 都係啦，一集咧煎餃子嗰啲啊。係啊，我哋賣100蚊。係啊。110幾，我記得好似定100零幾咪到時100蚊多啲賣唔去，賣晒俾非洲嘅酋長嗰個女煎嘅一樣啊，同你嗰個一樣嘅，咁你就驚啊。呢啲真材實料，用嗰啲用料又紮實。又平啊！最緊要係平，仲要保證質量。冇錯啦。你唔使睇啊，3個字平靚正。係啊。基本上就係經商之道。講起平喎，琴晚同舅父食飯，琴晚舅父咪揸咗我哋歐拉嗰架車去嘅。其實好老實講啊嚇，其實真係唔係太優秀，但係用起身平嗰部車。平啊，真係差好遠。哇！佢話平到都根本仲平過揸車搭巴士、坐地鐵。佢身邊嗰啲朋友都係揸咗好多年車㗎，佢哋最初嗰班即係點講啊？年紀比較大嘅司機咧，都不是太喜歡電車㗎咋。舅父其實之前都講過㗎，佢話：啲電車啊，甩晒腳毛㗎。咁啊，嗰陣時舅父同我講過，好耐之前啦。但係佢就係從揸過我哋部歐拉之後咧，佢就話平到咁凄涼都冇乜嘢好嘢講嘅。大愛。係啊，中意到不得之了。佢話開轉去肇慶，咁啊行國道，我舅父仲要。佢話去到啊，充完電20幾蚊就翻到嚟，20幾蚊啊，咁啊3個人啊，幾多貨櫃，4層啊！幾快手梗係啦，一定要貨如輪轉先得噶嘛。好啦，我哋唔好講呢個。20幾度啫，30度。係20零度啫嘛，唔辛苦，好舒服。因為佢另外安排架車喺嗰邊停車，咁呢度咧就仲多客人啊。點講呢種嘢？你要譬如好似北京路咁嘅人流咁就梗係啦。係。但係你有時未夠人流嘅，梗係寧願咁樣啦，方便。車直到，或者行參夢。我哋架車停咗喺對面咯，等陣過攞車翻屋企，幾方便嘅。又講下交通路線咧，咁啊最近呢度嘅地鐵站咧叫做歡樂海岸站，咁啊嗰度都係啲小朋友最愛嘅地方嚟嘅。但係平時閒日咧揾鬼去啊，一個人都冇嘅。但係其實呢度都係啊嚇，閒日呢度都仲好啲，因為咧佢有住宅區啊，同埋有飲茶嘅地方都仲好啲。但係呢個歡樂海岸咧，去到星期六日咧逼到爆，車位停唔到。順德親戚都話千祈唔好星期六日嚟。好似三水嗰啲，係啦，好多呢啲地方。但係咧，去到閒日咧，你去都冇用嘅，全部都個個都冇人嘅咁咯。不過最緊要呢站歡樂海岸5.8公里，坐地鐵去到呢度，跟住再打車過嚟就得㗎啦。你咁執架車翻嚟，輕輕鬆鬆去食
食個順德菜，咁啊然之後揸架車過嚟呢邊，你中意飲咪飲咯。如果你係好似今日咁涼爽嘅，咪咧上嚟行下熱嘅，咁咪去揾個奶茶店啊咁坐。其實我哋今日係諗住過嚟坐下奶茶店嘅，吹下冷氣。不過咧今日咁涼爽就唔使啦嚇，幾舒服嘅係。咁啊今集影片到呢度結束啦，我哋都係時候翻屋企嘅。share 我影片俾你朋友，同埋幫我點個 like。今日風太大，啲頭髮有啲亂。下集見，拜拜。有一間順德菜海鮮酒樓，而家都越開越大間，大間先坐得舒服噶嘛。即係細細間嗰啲私房菜冇咁舒服。好彩咧，雖然今日睇唔到龍樹龍舟啊，翻到嚟廣州啦，差唔多落雨喎。龍舟水係呢啲係龍舟水，不過都唔會好大。15蚊啊！速費15蚊，咁我比今朝平咗5蚊雞。